要由右邊往左讀啊！老婆發現咗16號東街啊，光水啊嗱，唔係7幾啊，光水2年仲夏幾勁！哇，又俾我哋揾到靚嘢啦！增城桂味4蚊斤，隔離咧就係先進鳳啊，睇唔到幾錢咯。哎呀，搞錯啲，原來咧嗰啲係靚嘢嚟嘅，13蚊我解唔得。咁我哋就揀糯米糍啦，5個半銀紙間。又嚟買龍眼，行咗2步啫，仲唔得當啊？係嘛？都係龍眼同埋荔枝啱我哋。多士爐上邊焗完出嚟咧，佢啲火候教得唔好咪會好硬嘅。佢就絕對冇咁啊，而且咧冇邊嗰種話硬口咬落去揞住啲牙嗰種感覺，完全冇。一食落口咧就係蝦嗰種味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係星期2啊，而家傍晚差唔多到6點啦。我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寶華路。咁話說咧，早2個星期之前啊，咪同老婆諗住去彩點飲咩5折下午茶嘅。當時咪去到冇位，最尾去咗順記食碟頭飯嘅。今日咧，我哋特登再早啲過嚟，等一定要等到個位為止，等個老婆試下5折下午茶。話說嗰日咧，我哋咪去咗附近市場行過嘅。今日我哋唔行市場住，我哋先去飲咗茶先，一定要等到為止嗰種。咦？都係好多人喎！攞張飛再講，我哋就上到嚟茶樓啦，攞咗張飛。前邊要等27張台，荔灣區近期排隊火爆第1名，我信嘅啊！前邊仲有28張台，睇下大家食得幾開心，都係附近啲老街坊過嚟飲下午茶，梗係啦，5折喎！按我哋嘅原定計劃，確實咧，啱先我哋問過部長啦，佢話大概等1個鐘頭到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趁住呢1個鐘頭，而家去隔離個市場買啲餸先啊，睇下有冇咩平嘢執。買完啦，再翻嚟食。咁如果到時死日和咗好，咁我哋教隔離寶華食麵，前面嗰度入。喂，呢邊仲有個市場嘅咩？叫咩市場啊？嗰度叫寶華路市場，我真係唔識啊！你嚟過啦？嚟過啦咩？我諗唔到咧，條街又 OK 熱鬧喎，唔似以前咁冷清清咁靜局。今日仲要咁鬼熱嘅，不過如果呢條街咧改造埋好似惠福東路咁咧，哇就一流啦，爆到驚啊！係啊，惠福東路離地鐵咁鬼遠啦，呢度離地鐵仲近啦，係嘛？嗱，地鐵站一出嚟就喺呢度，如果變成惠福東路咁，全部都係食街，咦旺啊！嗱，你喺對面而家咧，全部都係賣衫。嗱，好老實講啊，其實啱先我同老婆都講過㗎啦。如果你話寶華路呢度多餐飲，比起惠福東路，老字號嗰啲啊，我講其實仲多啦。譬如啱啱行過嘅一心雞啊，對面陳添記、順記、雲吞麵係咪仲多過惠福東路先嚇？惠福東路咧，而家就梗係好旺啦。但係如果講到老字號，我印象中冇乜嚇。咁如果佢整到好似惠福路咁樣嘅，惠福東路咁樣嘅，咁咪熱鬧咯。我哋而家就行緊16鋪大街啊！哇，我都唔知有冇直播帶大家入過嚟呢度啊！都係西關屋嗰啲格局啦，嗱高屋啊比較少啦，好似呢一種咁啊。再嚟呢啲燙籠屋啦，幾勁！燙籠啊，哇幾多燙屋！哇呢間仲大喎，你睇下，仲要整咗塊牌，係民居嚟嘅。要由右邊往左讀啊！老婆發現咗16號東街啊，光水啊嗱，唔係7幾啊，光水2年仲夏幾勁嗱！考下大家光水2年係幾多？1876啊！哇，真係交關啊！光水187幾到依家咪百幾啊？104年差唔多85年，140啊！140年咁，哇！真係交關。
好，我哋終於入咗嚟市場呢度啦。我都冇乜印象有冇帶大家嚟呢度行過啦嚇。先嚟見到嘅就係一啲賣煲湯料啦嚇，乾貨嘅地方，乾貨海味啊！你唔好俾啲大嚿我喎。係咁斬開嘅，斬開咗啦。哇！又係荔枝山啦，咦？先進鳳喎，今次呢個桂味10蚊3斤啊！哇！哇！又俾我哋揾到靚嘢啦，增城桂味4蚊斤，隔離咧就係先進鳳啊，睇唔到幾錢咯。蓮枝4蚊，我哋決定買10蚊。哎呀，搞錯啲，原來咧嗰啲係靚嘢嚟嘅，13蚊我解唔得。咁我哋就揀糯米糍啦，5個半銀紙間。自己揀啦，要糯米糍啦。要糯米糍。邊個俾？俾我試下，你要幾多？咁佢肯定係貴。係咁啊，新鮮梗係貴，好正常嘅。我13蚊，我係4。5蚊抵食過啊！龍眼5蚊嘅。呢個佢係細粒㗎，你食下呢條啊！呢啲入都爽㗎嘛。那我們呢？那裡冰箱裡面還有一類的牛肉排。10蚊3斤，10蚊3斤。呢啲5蚊啊！買啲龍眼啊，5蚊。我想買黃皮試下。黃皮買咗你哋唔？哦，咁啊唔好啊，龍眼啦。哦，又嚟買龍眼，行咗2步啫，仲唔一檔啊？係咪？都係龍眼同埋荔枝啱我哋啊，係嘛？點啊？試過係石劫啊，係嘛？誒，咁咪得啦。都係石劫。大細問題，但係佢入邊。但係依剪緊啊，你。唔係呢啲。我買人哋嘅。唔係你嘅呢啲啊。好，又使咗幾廿蚊買龍眼荔枝啦。好似入過嚟嘅喎，同大家嗱，我記得呢個係糖水鋪啊。不過通常我嚟嗰個鐘數咧，10點幾11點咧，冇依家咁旺㗎啦。你睇依家旺到嗱，蕹菜已經有咯喎，3蚊雞。呢隻係幾錢啊？呢個係呢隻又2蚊啊？呢個係潺菜定叫咩菜？莧菜。哦，呢個係豬肉煮豬肉好食。滾湯豬肉加個皮蛋。哇！真係夠晒熱鬧。嗱，呢度個市場咧就窄啲嘅，就唔似話我哋上一集咧去羅涌圍嗰度咁闊落。咁啊窄有窄嘅味道，最緊要咧唔係室內，咁啊舒服㗎啦。而且啲菜價格真係好平。啱先我哋買嗰個嗰扎菜咧3蚊雞，33蚊9折蝦，睇下，哇幾鬼大隻啊！拍兜住早幾日睇緊嗰啲講話野生70幾蚊嗰啲喎，拎唔到咧，唉，哇真係走寶啊！點咧啫？喺呢度嚇，你攞住咗去食完飲完茶，再翻到屋企8點幾，咁嗰啲蝦就全部都彎晒㗎啦，冇計啦，繼續行到去，哇！發現咧呢度啊有一個室內嘅叫寶華市場，係啦，我啱先老婆同我講過嘅，呢度叫寶華市場啊。東村新街市係佢嘅集團嚟嘅，就好似咧香港領匯咁咧，咪包晒嗰啲市政市場嚟做嘅，差唔多咁嘅形式啦。因為越秀集團都係國企嚟㗎嘛。接落嚟又到呢啲斬料檔特價啦！嗱，我哋最中意睇呢啲嘢，無他嘅啫，因為我哋煮餸懶啊嚇。睇下咩價錢先，18蚊兩盒。18蚊2盒。一盒10蚊。但係早幾日先買過嚟嘅喎，有咩靚嘢買啊？老廣記，聽日早餐啊？可以啊。有咩賣啊？一個而家幾錢個？哦，冇餡酥皮5蚊3個。個包定成長？你係諗住聽日食定係而家食？依家就。聽日食就得。聽日酥皮啦。5送1，買5個送1個咁啊？幾錢個啊？稱嘅，我稱㗎。哦，即係6個啊，攞嚟稱咁樣。但係酥皮包咧，我怕你帶到翻屋企。點樣稱5個送1個？哦，稱5個送1個，咁啊稱5個幫我。哦，咁啊牛角包，因為牛角包咧留翻朝頭早，聽朝都仲，但係酥皮包咧翻去嗰啲皮就冇晒嘅。散晒啊！係啊，靚就肯定靚嘅。過嚟嗱咁樣嘅，
因為大家都記得啦，我哋啱先攞咗飛啊嘛，我哋驚冇位，咁啊買菜呢一部分咧應該都差唔多㗎啦。我哋要翻去飲茶嗰度打完戶外部分啦，我哋入嚟室內部分啦。咁呢度就梗係闊落好多嘅。嗱，因為咁嘅東村新街市啱先同大家講過啦，係市政府做㗎嘛。咁佢裏邊咧確實係幾企理嘅。喺東村路咧就有一個街市咧，就係呢個啦。咁東村路嗰個市場啊，除咗超市以外咧，嗰度係最舒服嘅，就有冷氣。咁啊呢度亦都唔會差得去邊咯。咁入到嚟裏邊咧，見到更多賣肉㗎啦，菜當然都少唔到。仲有一啲各種唔同嘅瓜類啦、蛋啦，都係有嘅。但係咧，我就覺得裏邊外邊好似好玩啲，係啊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慢慢穿翻過去寶華中藥啊，經寶華中藥穿翻出去寶華路嗰邊啦。大家睇下，之前咧我記得有觀眾啊，就叫我嚟寶華中藥啊拍下嘅。你喺後邊嗰啲屋似唔似以前嗰啲華僑屋啊？咪就係咁嘅咯。好似 house 咁嘅2層嘅。咁喺呢度一路穿翻出嚟咧，就係恒寶華庭啊！我已經見到肯德基3個字啊。呢度原先都係擺街賣菜嘅係嘛？而家清晒啦！而家清晒啊！清晒啊！而家就變咗去翻啱先嗰邊。紅記嗱，穿翻到嚟紅記咧，就知道咦，差唔多翻到嚟寶華路啊、多寶路啊、盛啊、恒寶華庭嗰邊啦。好，等咗半個鐘頭，唔知有冇過咗號啦？睇下先，時間就得啱啱好。我哋係160，而家咧叫到154，正啊！終於唔使7點，我哋就等到位啦。睇下坐喺邊度先。好，又嚟到眼花繚亂6餐擺時間。嗱，呢個鐘數咧5折啊，即是話小點咧4蚊啦，超點26蚊，打埋折就13蚊嘅。睇下我哋點咗啲咩啦。首先第一個嗱，粟米餅頂點啊23打完折係11個半啦。有機粟米餅我見到好多客人都有點嘅。再嚟蝦多士嗱，蝦多士啦。上次我就已經想食㗎啦嚇，上次我就食咗嗰個唔知咩荔枝嘅，一般般啦，唔好講人哋唔好啊。但係我知道蝦多士咧幾好，今日同我老婆嚟就可以試試佢啦。嗱，再嚟呢個麥嶺蘭香撻，究竟係咩咧？好似話要讀好多書先理解得到佢係一個咩撻啊？特點啊，20蚊。咁再嚟，我哋就揀個牛肉球啦。今次我哋人要蒸個牛肉球啦。今次要高湯灼牛肉丸啊，超點26蚊原價，打完折13蚊嘅。咁嗱，我唔全部同大家慢慢讀啦，睇下嗰4大天王呢度係咩價錢咧？個蝦餃王啊，4大天王之一啦，超點13。鮮蝦乾蒸燒賣嗱，唔係最貴啊，23啫，即係11個半啊。排骨啦、鳳爪啦，都係頂點嚟嘅啫。咁即是話咧，除咗蝦餃之外咧，其他4大天王其他嗰3位咧，都係11個半嘅啫，經濟實惠啊！除此之外咧，佢哋呢度仲有好多小菜嘅。嗱，如果有觀眾以後嚟到呢個餐廳，記得識揀啦。仲有呢個果汁豬扒都唔錯㗎。呢啲係冇特價嘅，不過23蚊一嚟㗎。啱先我見到啊，好大份㗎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落單啦，等啲嘢食上咗嚟，再同大家慢慢講啦。好，第一個送上嚟就係呢個粟米餅係嘛？試試佢啊，都餓啦，而家咧7點半。哇！新鮮熱辣，好輕輕咬過一啖，外表係脆嘅，
佢外邊呢個皮咧唔會太硬，唔會太厚啊，因為我啲牙爪咧一咬得開啊。咁嗰啲粟米咧夠多啊，個比例起碼1/3都係粟米嚟㗎，脆卜卜咬喺個咬度咧，嗰啲粟米咧好新鮮嘅。哇！呢個抵食夾大件啊，4件啊，11個半咁，即係圍到一件咧就3蚊都唔使，真係早餐店咁嘅價格啊，係啊！即係嗰啲喺巴士站嘅公交車站咧，你一落車咧買份拎上去辦公室食咧，差唔多啦。而且嗰啲好似冇咁大件添，係嘛？而且冇咁靚。呢啲咧，大家再睇睇裏邊嗰啲肉。通常咧食呢啲裏邊有肉嘅點心啊，各種咧，我係會有戒心嘅，因為我好怕裏邊咧突然間有一嚿好肥嘅肉啊，又或者肉筋。咁呢度咧就冇嘅。食落口咧，嗰啲肉唔會話有啲奇怪嘅雪藏味啦。哇！一次過2道點心就送咗上嚟啦。我咧就從應該係鹹嘅蝦多士試起啊。不過咧呢個都仲未食晒啊，唔好理佢啦，食咗再講。呢啲咧炸好嘅嘢咧，趁新鮮熱辣食啊，但唔知會唔會淥親個口咧？還好。塊餅都係好大嚿。哇，好食啊！哇，咬過都要俾大家睇下。嗱，首先第一個咧，我細個嗰陣啊，係好想試下蝦多士啊。我咧就知道香港成日都會食得到嘅，咁但係咧喺廣州咧就比較難揾到。咁啊，上一次咧我嚟呢度飲茶嘅時候咧，我揀咗嗰個紅色嗰個波啊。點講咧？我喺蝦多士之間同嗰個紅色嗰個波之間抉擇過咧，最終我揀咗嗰個。而家咧就有少少後悔啊！早知當時揀蝦多士啦。我啊啱先輕輕試過啦。首先第一，佢唔會好多油。點解啊？大家睇下下邊呢度係嘛？唔算太多油啦。第二，裏邊係真係有蝦嘅。第三，佢上邊咧整咗啲沙律醬之後咧，更加清爽啊！而且咧，佢個 size 啊啱好啊，你可以成件抌落口，啱好一啖一件。哇！真係唔可以俾佢停啊！尤其咧呢啲新鮮炸出嚟嘅嘢咧，擺得耐又唔好食嘅。香港嘅觀眾可能覺得啊，我哋見到個蝦多士咁興奮咧，廣州真係好少有㗎。有啲西餐廳。但係西餐廳咯，而且邊有咁嘅價錢咧？黐線嘅咩？佢咧嗰個多士啊，即係我哋簡單啲嘅廣州叫方包啦嚇。咁啊切咗個中間咧，佢唔會好硬嘅。有時候咧炸過，又或者自己我哋擺落去嗰個焗爐。多士爐上邊焗完出嚟咧，佢啲火又夠得唔好，咪會好硬嘅。佢就絕對冇咁啊，而且咧冇邊嗰種話硬口咬落去揞住啲牙嗰種感覺，完全冇。一食落口咧就係蝦嗰種味道。接落嚟就試下呢個上邊黑色一粒粒嘅咧，應該係叫奇亞籽吧。咁啊呢個點心嘅名咧叫做麥嶺蘭香撻，咁啊真係咩？真係唔知啦嚇。咁話說咧，啱先準備點呢個之前咧，我上次都係食過嘅嗰個楊枝甘露撻咧，我有少少驚啊當時，會唔會一樣㗎？絕對冇啊！即係唔係話上次嗰個唔好食，而係咧呢個似乎更靚喎。我老婆啱先已經試過啦，佢話脆卜卜嗰個外皮咧好鬆脆嘅。鬆到咩嘅？好香啊！嗱，我咬過呢部分咧就唔俾大家睇啦。佢個皮咧比上次我哋食到嗰個楊枝甘露撻咧鬆脆得多。佢鬆化到係我對上一次食到咁鬆化嘅蛋撻皮咧，我真係唔記得啦。嗰個梗係啦，應該係喺勝利賓館我食過一次。就食到咁靚嘅蛋撻皮啦。餡係另外一回事啊，每個地方搞都唔同。餡都好食，夠新意。同埋上邊嗰啲奇亞籽咧，我暫且當住係奇亞籽先啦，唔知我有冇搞錯？我第一次食㗎，聽講話咧呢啲對身體都好好啊嘛。但係咧，始終都係其他做得幾優秀，我冇辦法去欣賞啦。就係呢個皮，我好中意。最後試埋呢個牛肉球啊，已經俾個老婆食咗超點幾錢話？10唔係23，半價即係11個半係嘛？我都唔記得啦，唔好理佢啦。
我26係26，仲有條青菜嘅喎，26我啱先睇嗰張單啦，係26，幾鬼大粒肉丸，係嘛？都係老婆識點嘢。上次我自己一個人嚟咧，點就點得少啦，又點得冇今日咁好喎。好，啱先係輕輕咬過一啖啦。第一啖俾我感覺咧，首先第一個佢係有香雞嘅嚇，大家喺外表都睇到啦，呢種係香雞。好犀利陳皮味。仲有係啦，好濃嘅陳皮味，馬蹄都有，係一個完全合格嘅牛肉球，而且咧仲有好香嘅牛肉味添啊！但係咧，佢就係灼嘅白灼嗰種啊，咁啊所以咧下邊係會有少湯，就唔係蒸。蒸咧，如果有時候蒸得耐咧，係啦，個表皮咧就會有啲啲咁多硬嚇。呢度咧就仲多條菜嘅。飯後甜品又到啦，同大家講個笑話嚇。我啱先咧咪等位嘅，咁等位梗係坐陣先㗎啦嚇，因為未到我哋啊嘛。咁咧買咗呢袋水果，啱先咧就擺喺嗰個等位嗰度。食到啱先，我哋準備攞啲水果出嚟食啦咁，袋水果咧唔見咗喎。咁我嗱走去揾啦，揾得翻嚇。廣州人就係咁嘅啦，唔係自己嗰啲嘢咧就唔會掂嘅，真係㗎。係啊，一來又有公德心啦，唔想影響到人；第二來你攞人哋啲嘢做乜嘢咧？係嘛？點知啫？係嘛嗱？摸個龍眼睇下，呢度龍眼使幾錢啊？嗱，呢個龍眼咧，老婆試過啦，佢證實咗係石硤龍眼先至買嘅。咁呢袋咧，總共我哋係使咗9個半銀紙，圍到係5蚊斤咯。都幾多㗎，而且咧佢係剪咗枝先至去稱嘅，咁啊未稱之前咧就未剪枝。甜。上一次我哋拍完嘢食龍眼幾時啊？米士路嗰度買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。不過咧我已經唔記得咗上次買咗幾多錢啦，整多粒啦。新鮮程度就差唔多，好似呢度再新鮮啲啲咁多，但係咧就上次嗰度大粒啲啊。上次咧都係啲啲咁多乾，呢度咧完全唔乾。再嚟就到呢袋荔枝，呢袋荔枝咧就使咗我哋呢個數15蚊4毫啊，4蚊斤喎。咁佢寫就寫係糯米糍嘅，咁但係咧啱先俾錢嘅咧嗰個阿叔就話係懷枝嚟嘅，咁唔緊要啊，最緊要好食嘅啫。試試係咪咧？上次我已經食過懷枝嘅啦。好老實講啊嚇，如果你我食7出，如果真係懷枝咧，都對得起呢個價錢嘅。好，咁我哋啊慢慢食荔枝啦，食完荔枝之後再去埋單，睇下幾錢。呢餐係經濟啊！上一次我自己一個人嚟食咗好似係2道點心一個茶位。使咗幾錢？唔知23定26咧，好鬼得人驚啊！唔知今日幾錢咧？應該50零60蚊到啦，即係平均一個人30蚊啦嚇。到時再同大家慢慢講。好，我哋又食飽飽啦。而家咧8點鐘，仲有人等緊位喎，真係離譜啊嚇！最終埋單係60蚊啊，即是話人均30蚊。咁其中咧茶位係6蚊嘅，咁啊哇6蚊貴，一啲都唔貴。嗰啲冷氣凍到話如果你話3蚊雞冇咁凍啊，我俾多3蚊你好貴一個啦。咁如果揀翻茶位咧，即是話我哋點心使咗60蚊減12蚊啫嘅48蚊係食點心嘅，4樣嘢人均消費就真係啱啱好30蚊啦，又一餐真係抵食啊！咁啊啱先喺上邊咧見到仲有好多其他客人咧點菜啊，嗰個果汁豬扒啊又係好正啊，酸菜魚又夠晒大盤。因為坐得咁舒服，使唔使翻去自己煮啊？嗱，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今日影片到呢度為止啦，約定你哋下集見，拜拜。